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ophia。一年半冇見啦，大家過成點啊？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買嘅相機 GR3。咁佢咧係一部好輕巧啦、好細部嘅街拍相機。今日咧我就去咗深水埗去街拍，俾大家睇下今日影咗啲咩靚相咧。